大家好啊！又終於的起心肝繼續拍翻片啦。咁上次就講到拎隻Grand Seiko 去維修，如果唔見咗張單，究竟係會點呢？咁我就去到個門市啦，咁就去問翻個店員啦。咁今次咧就係第二個店員嚟嘅，咁望落去咧就醒目好多嘅。好啦，咁我就同佢講翻話我放低咗隻錶啊，咁都通知咗可以嚟攞噶啦。咁然之後佢就話冇問題啊，跟住你就俾翻啲電話號碼、啲單據佢咁樣咯，咁都照俾啦。因為其實最後就好好彩揾得翻啦嗰啲單。咁然後就循例問一問佢啦，咁就如果唔見咗張單，你點樣去處理呢？咁其實都唔係做唔到嘅，一定會做到嘅。咁都好合邏輯啊，因為你喺嗰度買，你係會有所有啲登記嘅資料噶嘛。咁佢就即係冇講到話太詳情啦。咁佢就話其實一定做到嘅，不過只不過過程就可能會複雜少少咁樣啦。咁佢就打咗個比喻嘅，咁我就唔係太明白嘅。咁佢就話譬如好似你買模型咁樣咯，你唔見咗張單，咁佢都唔會俾你住嘅喎。咁佢都係要你等到啲貨散晒啦，咁即係剩翻最後一盒都冇人認領啦，咁先證明到嗰盒應該係你嘅啦。咁其實我就唔係好 get 到呢個比喻嘅意思嘅。咁 anyway 啦，咁攞翻隻錶翻嚟啦，咁講一講佢做咗啲乜嘢嘢啦。咁佢都有一張叫做 repair report 嘅，咁其實都寫到晒嗰個維修咗嘅 detail 係點樣啦。咁下面都有個 remarks 講翻嗰個 destination 係點樣嘅。咁譬如 W 咪就係 cleansing啊，咁睇下有冇repair 啊，咁仲有 adjustment 啊、clear 勻晒諸如此類嗰啲啦。咁去到個重點啦，就睇睇嗰個價錢如何啊。咁呢個就係個 total 數啦。咁個運費啦，同埋個檢查費啦，就300蚊啦。咁 total 個 service charge 就5950加300啦。咁其實都即係頗為一個昂貴嘅費用嚟嘅。咁其實我認為啦，隻錶點解會壞呢？其實都係自己嘅不正當使用或者太心急啦。因為啦，呢隻錶啦，我覺得最差嘅就係佢校時間就冇問題嘅。咁但係你要校個日期呢，咁你有兩個做法。第一，佢就係你拉晒兩格啦，咁就好似普通時間，即係校24小時咁樣跳一日咁樣啦。第二，咁佢就可以跳呢一個咁嘅時針，一格一格咁樣跳啦，即係一個鐘咁跳去校日曆啦。咁其實以前咧都比較執着嘅，對於個日期都想校準佢先出門口嘅。咁有時可能差得遠啊，你講緊成10日啊、20日啊咁嗰啲情況咧，咁就可能一路校嗰陣時咧，可能開頭冇咁心急咯，就一格一格跳，但係之後就哇好耐啊，跟住之後就可能會快啊，即係咁樣轉。咁我認為咧，呢一個係即係令到個錶出事嘅主要原因咯。咁所以咧，經過呢個咁恐怖嘅金錢上嘅教訓啦，其實一係即係教訓下自己啦，係咪？或者要提大家啦，要有耐性啦，又或者唔好咁執着啦，個日期由佢啦。其實都係俾個分數你，即係俾多樣嘢你嘅啫。咁冇咁執着啦。咁其實過咗呢件事之後咧，我基本上我都唔校日期噶啦，我就係校翻啱個時間加個 GMT 時間就已經足夠噶啦。咁所以係啦，
呢個就係下半 part 嘅精華啦。